個 MV 咧，個感覺係一個非常良好，有一個再度學習同埋被教育嘅感覺。三六係咪有一嚿四方嗰嚿嘢啊？叫做三六零。你唔好以為嚿咯，呢嚿啊！你唔好以為喂，唔係喇叭嚟嘅呢個。我明啦，點解要用360嚟拍？唔使喐啊嘛，打橫可以轉。嗱咁樣，因為我哋年青人咧，就一定要多方面嘗試，係咪先？冇錯係嘛？咁我哋如果我哋唔做呢一樣嘢行頭嘅，做嚟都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係喎，360係講我哋啲歲數啊，嚟緊嘅啫嘛，未講，就嚟會嚟啊！你一個人佔咗大部分啦。人世間共你共見，走過冷暖，不經不覺一同度數10年，還記得為你唱過。